好啦，翻嚟紅牛啦，咁嗱繼承翻上一集啦，咁上一集我哋就講 histogram，histogram 主要係睇個光度噶嘛，咁其實執相唔係淨係睇執光暗噶嘛，仲要執埋顏色噶嘛，因為尤其是呢個白平衡嘅問題啦，咁我哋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即係顏色同白平衡嘅關係咯喎，咁首先我都係翻去電腦先啦。呢條巴咧就係一個色溫嘅巴，咁咧其實咧就由最低即係最低嘅色溫啦，去到最高嘅色溫。呢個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呢個大自然咧，即係唔同嘅星球咧，即係去到嗰啲位㗎，即係好誇張。就即係最低溫度嘅太陽同最高溫度嘅太陽咧，所發出嚟嘅光係唔同色嘅喎，大家咁由即係呢個係大自然嘅光嚟嘅，其實即係咁由紅色去到藍色，去到咁中間咧白色咁上下位咧，就係我哋所即係常見嘅即係太陽嘅光啦。其實我哋地球即係我哋太陽系嘅太陽有少少偏黃嘅，所以就5500咁上下，5000至5500咁上下啦，就係白色或者可能有少少黃嘅嚇。咁大家睇完呢條巴咧，你會發現，咦？點解好似唔見咗綠色同紫色咁嘅？原來咧係冇利用即係大自然，即係太陽咧唔會理論上唔會點發出呢隻光嘅。唔講呢樣嘢住，陣間去到 Photoshop 嗰邊，我再補翻啦。嚟到呢個色盤，色盤咧就比較特別啦。大家就見到睇咩咧？就係三種顏色嘅關係嚟嘅。大家都睇到某個電視台啦，咁佢嗰個顏色咧就係紅、綠、藍。其實咧呢個係光，即係三元光，我哋叫三元色啊，或者咁樣。三元光，咁呢三元光咧就係將呢三隻顏色嘅光咧溝埋一齊嘅時候就會變白光噶啦。而中間咧紅光同綠光溝埋咧，大家會見到係黃色嘅黃光。跟住而呢個藍光同綠光溝埋一齊嘅時候咧，呢個咧我哋叫做cyan 啊，青色咁樣啦。係啦，即係我哋青藍色啦咁樣。跟住仲有呢隻洋紅色，洋紅色就係紅色光同埋藍色光溝埋嘅。咁呢三隻咧，黃啦、洋紅啦同埋呢個青藍色咧，就係我哋叫嘅三原色啦，真正三原色。咁就printer 咧都係會用呢三隻原色去組成嘅。調翻轉頭啦，咁即係譬如同一個位佢噴一滴黃色嘅墨，再噴一滴青藍色嘅墨咧，佢就會顯示出一個綠色出嚟㗎啦。即係呢個係printer 或者我哋叫做 CMYK 嗰種混色溝色係啦。就咁我哋今次就唔關呢個事嘅。今次咧我哋想講咩咧？就係大家要留意，即係我想教大家就係留意呢個色盤對面。點解要留意對面咧？例如呢黃色，佢對面咧係藍色，綠色嘅對面就係洋紅色。而呢個青藍色嘅對面咧就係紅色。如果我哋執相嘅時候咧，其實咧，如果你覺得張相藍咗咧，其實你除咗減藍之外咧，你仲可以用呢種方法就係加翻黃。其實個效果係一樣嘅。一樣啦。譬如呢個你覺得張相綠咗啲，你係加翻啲洋紅俾佢，其實咧張相都會變翻正常啲嘅。呢個亦都係呢兩個咧 exactly 亦都係我哋調校呢個色溫嘅一個概念嚟嘅。即係我哋而家就去 Photoshop 先啦。教大家睇完呢個色盤。我而家就開咗張相啦。呢張相咧，我自己覺得呢個色溫係正常㗎啦。因為其實我打燈嘅一個 model，打燈你打張白色燈冇理由咩㗎嘛，冇理由會變咗幾多色㗎。雖然現場都有溝呢個咧，其實咧大家我影出嚟咧，大家見到好似個太陽好低啦，但係其實未日落嘅。只不過我做咗啲視覺效果，令大家有少少黃昏嘅感覺啦。
我又去翻好似上次咁開翻呢個 camera wall 呢個 field 呢個功能啦。咁咧，大家呢度見到咧有兩條巴，一個呢個色溫，一個色調，正咧就係我頭先講咧，就係藍黃嘅對比啦，同埋綠仲有呢個洋紅嘅對比嚟嘅。咁如果我當啦，而家呢張相，如果你覺得你想黃啲喎，即係個黃昏感覺強啲喎，咁你向前推喎。嗱，咁而家個黃昏感覺係咪強啲啊？咁但係你見呢個方向咧，同頭先咧最開頭我講嗰個顏色嗰個巴咧，即係調轉嘅喎。即係點解咧？其實好簡單啫。嗱，色溫越低，即係我哋通常喺左邊啦，低色溫，即係話你個原本即係當時嗰個光咧係低色溫啊嘛。即係你有個黃色燈照埋去，咁你咪要加翻個藍色俾佢去補償咯。咁所以咧喺呢一個界面上面咧，你會見到左面先係藍色，因為其實加個藍色俾佢係抵消低色溫嘅黃咁解嘅啫。咁啊同樣啦，咁可能你如果呢張相其實唔係一個好例子，不過都我覺得冇乜所謂啦。咁啊都係照講翻啦。咁你見咧有陣時咧，如果你有啲舊啲嘅光管咧，其實人眼可能有個保證咗，但係其實一舊啲嘅光管係有少少偏綠嘅。咁可能咧我哋咧係要加翻少少洋紅俾佢嚇，咁啊等佢靚啲，咁同埋即係正常翻啲嘅顏色。同埋我自己個人啦嚇，我覺得如果女仔嘅膚色咧，洋紅少少有少少血色、粉紅色嘅感覺咧，我覺得你靚啲啊。其實，所以有陣時咧，我自己咧吞相嘅時候咧，就算張相冇偏綠咧，我都會特登加翻少少洋紅俾佢嘅嚇。咁啊呢張相就即係教咁啊睇下大家想做咩效果啦。咁啊校色溫嘅時候就校翻呢啲啦。咁其實當然啦，用 RAW， 如果你本身張相真係 RAW 嘅話咧，你校呢兩條巴嗰個可變嘅彈性會更加大嘅嚇，因為嗰個先係最原始嘅 data 啦，始終都係。所以點解成日都話要影 RAW 咧，就係你部相機咧，或者你校嗰個色溫幾準都好啦，你到最後你張相咧，可能你都想有唔同嘅效果或者唔同嘅感覺嘅。如果你用 RAW 咧，喺呢一個位你可以調校嗰個彈性會大好多。咁我再俾少少例子大家睇啦。好啦，嗱呢張相咧，其實我係晏晝影嘅，咁我特登校咗個正常嘅色溫嚟嘅，咁啊。因為你見 model 咧個膚色係正少少都幾正常啦，即係唔會冇任何偏色㗎。咁其實咧，如果我想有其他感覺咧，嗱呢種感覺大家係咪諗到清晨 feel 好似好啲喎？咁其實咧所謂清晨 feel 咧，我呢個依書直説㗎，就係校翻少少綠色俾佢咧。其實咧你好直覺就覺得呢張相係照造型。呢個係呢個真係晨光嘅，即係可能因為即係朝頭早大家太陽穿過一啲樹葉嘅時候啊，成日見到嘅一種顏色啦，所以咧好多時你校綠少少咧，就會加強嗰個視覺嗰個錯覺或者個觀感，覺得會似係清晨咁樣。係啦，咁啊，但係如果你校洋紅咧，就已經冇咗呢種感覺㗎啦，係啦，就咁我自己就覺得唔使咁清晨啦，原本張相，所以我原本張相就校洋紅咗少少。我中意個 model 膚色比較紅潤啲啊，係啦。咁啊冇所謂嘅，即係呢樣嘢我成日都講啦，就係睇你自己想即係想張相表達啲乜嘢咯嚇。咁另外再俾多個例子啊。嗱呢張相大家一睇就知黃昏啦，事實都係黃昏影嘅。所以咧，我保留咗即係 model 個後面，其實呢度佢係太陽嚟 ，exactly 係咁佢保留佢啲髮色，俾個陽光滲入嚟，變到黃黃地。咁啊，如果你想，但係呢張相咧，老實講啦，我覺得嗰個感覺未夠強烈嘅，咁啊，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未夠強烈啊。咁我可以特登咧加翻黃啲。
咁你個感覺咧就更加似響黃昏影啦。事實佢真係黃昏影㗎。咁而呢張相咧，我為咗即係我又唔想佢黃得咁緊要咧，即係我自己都係中意女仔啲膚色冇咁黃啊。咁我響影窩嘅即係影窩出嚟咧，我係推咗藍嘅。嗱，其實如果我呢張同一張相，我推藍啲，再加翻少少綠咧，大家嘅觀感係可能覺得佢係朝早嘅嚇。呢個冇晒頭先黃昏嗰啲感覺啦，係啦，淡咗好多。係啦。咁呢兩，所以咧其實咧教顏色咧要認識呢幾種顏色，呢四隻顏色係好緊要嘅，即係響尤其是你教色溫嘅時候嚇，因為其實好多軟件咧。佢淨係佢教色溫咧，淨係得藍黃呢條巴嘅，冇綠同埋洋紅呢條巴嘅。但係其實咧呢條巴響我自己覺得啦，都幾緊要，因為亦都我試過好多時譬如用手機影完張相，尤其是用人造光啦，人造光咧你吞完你減完個黃色咧，你會見到張相綠色㗎。因為咧有好多人造光咧，其實佢個黃咧唔係咁純正嘅，佢有少少綠嘅。咁你淨係減咗佢個黃喎，咁啊變咗佢係綠啦。話喺呢個 Photoshop 傻地啊呢個，咁我再俾多張大家睇睇啦。咁嗱呢個咧就係我想表現一個嗱頭先講冷調同暖調嘅效果啦。咁呢張相咧本身好酷啦。因為我自己好少影到啲好暖調嘅相，所以揾唔到啲 sample 俾大家睇。但係呢個呢，如果你想酷啲呢，其實呢又係校色溫，校翻藍少少。咁當然啦，你唔好將個人變咗做阿凡達咁啦嚇。但係呢，如果佢膚色有少少藍調，成張相係咪酷咗好多呢？即係呢啲就係大家呢啲呃到下人嘅，走出嚟呢張相已經即係同頭先個感覺完全唔同噶啦。如果要暖啲就咁樣啦。咁但係咧，當然啦，我覺得呢個天唔夾嘅。即係如果個天係一個晴天，即係或者暗暗地嘅天咧，即係因為當時咧烏雲密布啊，咁啊唔係好啱俾個黃色佢嘅。咁但係都係嗰句，睇你想俾咩感覺人，即係酷啲，咪藍藍地咯。咁佢model 出嚟嗰個膚色有少少棗紅色添嘅，咁但係成件事就好型好酷咯嚇。咁今集就講呢樣嘢啦。咁阿倫，你如果你話顏色上面，你會唔會有啲心得同大家分享下咧？通常頭先見即係喐嗰個色巴咧，咁正常我都會喐少少試一試先。係。咁好似亦都頭先你講嗰個對立，即係顏色互相對立嗰個關係都好緊要嘅。即係正如你話，我想將張相叫翻藍啲或者叫翻黃啲，咁你就要諗下兩邊嗰個關係。即係首先由少少開始試，咁如切記咧就唔好一推到去盡頭，咁咧就好多時咧係啊，就好多時就會錯嘅。咁少少通常慢慢再加啲咧，咁就會有一個比較理想啲嘅效果。係咯，咁其實我覺得同上集一樣啦，即係我又係開頭識校完光暗啦，識校完光暗，跟住輪到顏色嘅時候咧，即係又係大家都即係如果初學者咧都幾拗頭嘅，即係張相明明係。我唔知點解咧，總之啲顏色好怪啦，即係你總會有咁嘅感覺。跟住你睇啲教學嗰啲 Photoshop 嗰啲教學書咧，又係教你推咯，就咁推咯，用呢個工具咯，用嗰個工具咯咁。但係個技巧上就即係其實要了解你自己想推咩效，即係感覺出嚟先啦。正如我頭先咁講啦，推綠嗰度咧，即係我。其實睇過好多本書咧，我先至揾到有一本書嚟教。原來想有個清晨效果咧，就要加翻綠色俾佢喎。只要即係甚至乎推綠推洋紅呢一個咧，其實好少書會講。通常講親推白平衡咧，都係推藍同推黃嘅嚇。咁啊，淨係最多係話你暖調同冷調咯咁樣。咁但係暖調去到其實暖調同冷調咧都有，即係可以去到紅色啊。或者冷調可能去到紫紫地啊，咁其實都係冷調嚟噶嘛嚇，所以係有啲唔同嘅，咁係咯。另外有少少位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有啲初學者可能真係揀錯咗個機身嗰個色域嘅，
即係唔知點解可能多手撳咗，明明係 sRGB 入邊，千祈唔好揀 Adobe 啊 RGB 啦。咁有時有啲 mon 唔同年代嘅，即係唔同年代嘅機身嘅，咁可能亦都牽涉到佢使用上老化咗咧。咁有啲朋友就發覺個 mon 好似同實際自己屋企嘅電腦出嚟個色感覺唔同嘅。咁其實如果建議大家都可以同下自己嗰個 desktop 啊，或者用開嗰部電腦同埋你數碼相機嗰個 mon 去做少少比較。咁你起碼就算未必100% 校得到好準咧，你都可以起碼知道嗰個差距喺邊度。咁對於你自己即係到影相嗰時，第一下除咗睇 histogram 去判斷，睇個顏色你大概都知道差距個分別喺邊度。咁對之後執相都會有幫助。講開呢度咧，我反正都係啦，講埋少少經驗分享啦。咁好多年前咧，咁我試過咧就執啲相，我記得我喺呢度分享過啊，就係執張相出嚟，我覺得好靚，但係其實嗰張相咧喺人哋啲 mon 度睇咧黃色嘅，即係嗰個 model 變咗黃冚冚咁樣。咁我仲喺度諗點解嗰個 model 個個啲相都讚，淨係唔讚我張嘅咁，有少少唔開心㗎咁。咁但係原來就係我自己將個 mon 校色校得唔啱啦。咁呢樣嘢我諗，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影相咧，其實個 mon 嘅色準咧，嗱當然啦，你冇可能要100% 同人哋一模一樣嘅，即係除非你下下都唔通去人哋屋企揾隻 Spider 同人哋 care 個 mon 咧，係啦咁但係起碼你自己都係去 confirm 下你自己個 mon 冇一個偏色先咯。因為我自己有個經驗咧，就係我有尤其是咧有啲朋友啦，即係佢唔係好中意將個 mon 校到好光嘅，因為佢哋覺得個 mon 校到好光會好辛苦。咁但係佢哋睇嗰啲 mon 咧，可能咧即係佢校到好暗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出唔到白色或者啲唔靚嘅 mon 咧，其實白嗰個層次咧唔夠。咁你永遠咧，即係你 tune 出嚟嘅相咧，即係如果你係睇呢啲 mon 咧，你 tune 出嚟嘅相咧，可能白色嗰度咧一撇嘢你都唔知嚇咁樣咯。咁所以你學 tune 相之前咧，你呢啲嘢都係需要去了解嘅。就咁令到即係出問題或者出錯處嘅機會減少翻。不過放心啦，遲下我都打算咧同一啲專業校 mon 嘅。咁對於影相嚟講，即係色彩管理啊、校 mon 啊係好緊要嘅。咁教下大家點樣基本一啲校 mon 嘅嘢咯。不過咁啦，今次即係校色，即係希望都教到大家一啲基本概念啦。咁加埋上次 histogram， 咁其實識得校光暗、校顏色咧，已經有即係響個基礎已經打好咗啦，咁可以慢慢開始。呢個起碼基本 concept 係啦，咁可以慢慢自己 tune 下，tune 多幾次，即係熟能生巧啦。咁可能都會好啲噶啦嚇。咁當然啦，頭先嗰隻我用嗰隻 Photoshop 咧就係 online 版Photoshop CC 嚟嘅。咁如果大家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可能某啲原因咧，仲可能用緊 CS5啊嗰啲咧，就可能就未必有呢個功能啦，就可能真係要影張 RAW。可能佢哋都支援唔到新機嘅喎，咁先至可以開到頭先我講嗰啲咁嘅功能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到啦。啱色啱光度嘅相。起碼自己心裏面想表達啲乜嘢，你表達到出嚟先。係啦，咁啊。OK， 好啊，今集咁多先。咁下次我翻嚟咧，我哋又會延長，都咪延長翻嘅，即係我翻嚟啦，咁可以再同大家講啲新鮮啲嘢咯。好，下集見啦。